己想唱一首同母親有關的歌。媽媽，拜拜。係啊，呢首歌應該淨係得你哋先聽過嘅。咁係啦，今朝好早起身，就好飛快地先喺部琴度直行自唱一次，就錄低咗個琴，就希望就以咁樣嘅形式唱俾大家聽，因為我覺得自己都好感謝，好多時候出嚟商場唱歌可以有一個好大嘅自由度，俾我中意唱乜就唱乜，咁所以我自己都好舒服，可以中意唱乜嘅時候就彈乜嚟唱。雖然未係一個好完整嘅版本，但其實都係為咗表示心意，希望各位母親感受到母親節嘅快樂，就係我嘅。